咁呢度入正咧就係217平啦。呢個會客廳夠唔夠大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嘅一個位置啦。咁佢係餐客廳係分開咗嘅。咁落嚟睇翻下呢個超級無敵大嘅一個大廳，呢個大廳已經係超過咗成40平方嘅一個大廳啦。哇，非常之開闊啊！有咁大？起碼我估應該呢度有200幾個平方度嚇，超級無敵大嘅呢個後花園喺度嚇。哦，嗱，咩都唔使講，沉浸式嘅享受。如果你係想做2層空間咧，就好似類似隔離嘅呢一個，哇，佢真係通鋪出去啊！下邊做翻鋼板之後咧，喺呢度全部搭晒過去，咁佢嘅空間咧就真係雙層嚟用啊！不要假設我知道，一切也都是為我而做，為何這麼偉大，如此感覺不到，不說一句的愛有多好，只有一次記得實在接觸到，騎着單車的我倆，懷緊貼背的擁抱，難離難捨，想抱緊些，茫茫人生好像荒野，如孩兒能伏於爸爸的肩膊，誰要下車？難離難捨，總有一些常情如此不可推卸，任世間再冷酷，想起這單車，還有幸福可借。Hello， 大家好，我係喜家明。嗱，今日阿明咧嚟到我哋嘅合正東部灣，帶大家睇一個筍盤嘅二手別墅單位，入正217平，4房4個廁所2個廳嘅，咁咧就係有帶埋後花園，超級無敵大，仲有我哋門口嘅一個車位俾到大家嘅。嗱，咁呢個到時咧，大家就搬咗佢。之後咧，將呢度咧做翻我哋嘅一個車位，可以同時泊一部，唔係泊2部車，係泊1部車㗎。呢個因為啱嗰個位咧係泊1部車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正門口啦。喺我哋呢度入嚟就 O K 㗎啦。咁其實咧門口嘅呢個去水位咧，其實大家到時追風多一下，睇下點搞得靚仔啲就 O K 啦。最緊要係呢個單位夠細平、夠細大，入嚟望一望。嗱，咁首先咧入到我哋呢間屋咧。樓下呢度咧就係有第一間房啦，咁呢間房咧就其實就係可能可以俾啲我哋講嘅工人姐姐啦，又或者屋企如果真係有保姆嘅情況下咧，呢間屋俾佢住咧一定係適合嘅。咁入到最轉翻入嚟咧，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區嘅廁所。嗱，跟翻佢個鏡頭過嚟啊！嗱，就係我哋乾濕分區嘅一個洗手間啦。咁其實咧再轉翻過嚟呢一個位置咧，其實咧就係一個倉庫啦。咁其實咧啱先阿明講笑嘅啫。如果工人姐姐嗰度，如果我哋要多間房啊，呢間雜物房咧，即係咧我哋嘅倉庫咧，其實就可以做翻呢個工人姐姐或者保姆住喺呢一邊，亦都係冇問題。嗰間咧做翻個客房都係得嘅。咁呢度入正咧就係217平啦。呢個會客廳夠唔夠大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嘅一個位置啦。咁佢係餐客廳係分開咗嘅，因為有個台階上嚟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平時食飯嘅一個位置啦，咁煮餸咧就係我哋呢個位置咯。平時煮餸可以喺呢度望翻自己嘅靚車，雙星盤嘅一個設計，而且包含咗有啲歐式風格嘅呢種感覺啦嚇。咁其實呢個廚房咧就夠細大噶啦，其實咧可以企翻4-5個人，而且咧仲擠翻一個雙開門雪櫃，呢個係雙開門咁樣計。雙開門雪櫃，咁其實大家講真係個開玩笑嘅啫。雙開門設計傳統咧就係單一個咁樣開嘅就係雙開門雪櫃啦。咁呢個咧就係擠咗2個雪櫃嘅。咁呢度咧就係原汁原味嘅，應該估發展商交標嘅一個動作啦。咁其實咧呢度咧就係雙星盤啦，雙爐頭嘅一個設計啦，超級大嘅一個挑空6米高嘅一個挑空，加埋呢個好大嘅呢個客廳。
嗱，再轉翻過嚟咧，仲有我哋一個娛樂場所添。嗱，見到咧業主呢度咧係擠翻一個打機嘅一個位置啦。咁其實呢個位置其實可以作為咩咧？你可以擺翻平時嘅呢啲做翻個架撐架水，又或者係擺翻自己平時中意呢啲手辦啊，或者係嗰種比較真品啊，放喺呢個位置都得嘅，唔使話搞部機喺呢度。因為咧之前呢間屋咧係有做翻一個民宿託管嘅，即係咧平時話大家過嚟旅遊啊，過嚟度假就係提供俾呢啲遊客咁樣嘅。咁呢度我哋見到咧，廳呢度咧仲有我哋嘅 KTV 啦，仲有我哋嘅一個麻雀台，全部都喺度嘅。咁落嚟睇翻下呢個超級無敵大嘅一個大廳，呢個大廳已經係超過咗成40平方嘅一個大廳啦。哇，非常之開闊，只不過咧有個細嘅缺點咧，就係呢個電視機實在係夠細啊，超級無敵細嘅一個電視機。咁其實咧真係要喺呢度唱歌咧，真係可能未必見得到呢個歌詞，可能要變一下。到時大家買翻部大一啲嘅電視機喺度咧就正啦。咁其實你講真嘅，點解今日會帶大家睇下呢個單位咧？平中之平，168萬就有交易。你睇下呢個單位，其實講真嘅，你如果真係想呢個百幾萬買一個呢種別墅嘅感覺，而且2層又有4間房嘅，而且加埋超級大嘅後花園嘅情況下咧，嗱呢個單位大家要慢慢仔細望落去，超級無敵嘅大廳。佢其實呢個廳咧，同埋呢個餐廳2合1落到嚟咧，大約咧差唔多有成8到90個方度啊嚇，真正嘅超級無敵大嘅。咁最緊要咧係最吸引大家嘅，亦都係最吸引我嘅，就係呢一個超級無敵大嘅一個露台啦，唔係後花園啦。講句真心話，呢個花園咧係超級極致大嘅嚇。首先，攝影師你企喺嗰度先，你唔好跟我過嚟，因為咧我未必大家會見到有幾大。嗱，有咁大，起碼我估應該呢度有200幾個平方度嚇，超級無敵大嘅呢個後花園喺度嚇。咁其實咧業主咧係之前係做翻過一個泳池嘅一個動作嘅。咁就係因為咧可能而家託管啦，就冇咩生意嚟講咧，因為你而家已經係慢慢進入冬天㗎啦。咁有啲民宿咧係做得比較好嘅，咁有啲民宿係做得比較差嘅，所以咧生意咧就各有各嘅做，各有各嘅好，各有各嘅唔好。但係如果你係買翻入嚟自己住嘅，自己退休嘅嚟玩嘅，咁呢個單位一定係適合嘅。嗱，呢度真係好大嘅一個超級無敵大嘅露台，即係你想做咩都得啊！喺呢度咧，你可以搭個棚啦，又或者係整下呢啲休閒空間咧。咁其實呢個空間係非常之大嘅。咁其實咧仲有咧隔離呢一座咧，仲更加大咧。隔離呢一度會貴30萬度啦，因為咧佢隔離呢一棟咧係做翻呢個邊頭位嚟嘅，端頭位。咁咧佢個空間咧會更加大一啲啲，但係咧唔係同一個業主下。而家呢間屋咧亦都在售嘅，但係呢間屋咧性價比會更加高一啲啲。嗰度係多咗應該係30幾個平方度，多咗一個端頭位。但係呢度咧其實咧就四正正啱啱好，即係咧成個我哋講嘅成個大花園咧，你真係可以再去變動啊、改造啊。你譬如話呢個泳池啦，其實係細嘅，我覺得呢個應該係一個湯泉嘅呢種感覺，呢種 feel， 簡直就唔係好似話做翻個泳池嘅呢個感覺。因為咧，我估應該係會唔會養魚嘅一個動作咧，真係唔係幾清楚嚇。咁我發覺咧，點解泳池會做得咁細？如果呢個做得超級大嘅大泳池，亦都係足夠喎。我覺得嗱，如果大家真係，我覺得咧嗱，成呢個鋪晒佢，全部做泳池嘅話，我覺得可能會更加正一啲啲。因為咧自己落去住嘅，所以大家想點做就點做。但係咧，你問我話阿明啊，呢個攞間屋咧買翻入嚟咧，做翻個民宿咧掂唔掂啊？其實都掂嘅，因為咧我哋之前咧做翻個團建咧就係隔離嗰2座嘅啫。前面嗰度可以望得到嘅就係前面我哋係做咗一個叫做團國我哋嘅同事一齊去做翻團建嘅。喺嗰度其實我哋上次喺嗰度燒烤啊、食嘢啦、食全羊啦，全部都係嗰一橛嘅。所以咧呢個位置其實都還 OK， 最緊要咧銀碼夠平。講性價比咧，我覺得係都還 OK 嘅，168萬連排別墅，雙拼嘅嚇，呢個係雙拼嘅別墅，唔係算係連排噶啦，連排就得呢2個單位啫，因為嗰邊單位基本嚟講係穿唔過嘅，連排別墅，但係咧佢係目前咧即係咧我哋感覺咧就係比較大一啲啲嘅。咁最想翻去睇翻
我哋上高嘅3間房嘅一個情況啦。咁其實咧牆身咧，我啱先睇咗眼咧，就基本嚟講咧，如果你買翻入嚟嘅情況下咧，可能要做翻一個修復一下啦，即係咧你要更加乾淨一啲啲嘅情況下咧，重新用一面漆就 O K 噶啦。咁啊上到我哋樓梯呢度上去，嗱上到嚟其實咧呢個別墅咧就同其他啲別墅咧就有啲唔同嘅，就係你上嚟呢度咧，你唔會感覺到好壓迫，又或者好唔舒服嘅感覺，因為佢嘅樓頂夠細高夠細大。其實咧呢度咧，其實大家都可以做翻一個吊燈喺呢個位置咧，吊燈呢個位置咧，佢會更加嘅係一個霸氣一啲啲，更加靚仔一啲啲，而且咧上高咧仲有一個採光嘅呢個窗啊，採光窗。其實咧你好似而家我開燈咧，其實開唔開燈咧，其實都差唔多嘅，因為咧佢呢度係夠細光噶嚇，光猛。咁轉翻過嚟咧，睇翻呢度有一個洗手間，啱先講咗。有4個洗手間嘅，樓下一間啦，而家呢度一間啦，咁就每間房呢度一間，呢度一間房係一個套廁嚟嘅，入嚟睇睇。咁一樣嚇，呢間房咧乾濕分區，沖涼房、坐廁加埋我哋一個洗手台。咁再轉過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兩房嘅一個2間床嘅一個設計啦。咁見到咧，佢係擺翻咗一個1.82張1.8嘅大床，仲有上高有一啲啲嗰種泰國 feel 嘅呢種感覺。嗱，呢啲其實咧就係發展商原有嘅一個交標嚟嘅嚇，唔係話業主佢自己做嘅。咁其實咧呢度咧之前買翻入嚟嘅情況下，呢個價錢咧大家都有所知，因為你呢邊最初嘅呢種買別墅嘅呢啲產品咧，到基本嚟講都要揞頹底嘅，即係你要俾飲茶費，你先可以買到別墅。而且前一排呢一邊咧，其實樓齡咧都係相當於有10零年㗎啦，啲別墅10幾年㗎啦，但係咧。之前買翻呢啲咧，基本嚟講都要揞頹底，俾頹底費先，基本嚟講可以買到呢啲單位。係啦，咁轉過嚟咧，我哋見到下呢度咧就係第3間房啦。哇，勁啊！嗱，呢度1.2米，咁計落嚟咧，呢度咧就有4米嘅一個開間啦。一下就可以見到係有幾個開間噶啦。咁呢度咧最緊要咧，仲有一個咧，我哋嘅細細地嘅露台。嗱，不過阿明咧有一講一啦嚇，咁呢度其實咧就私密性啊，就唔係十分之高，因為呢度真係可以爬埋過去咧，就可以去到另一個嗰個單位嘅。但係我哋可以做翻一個封頂嘅，即係咧封上去一個動作，或者係做翻呢種欄杆啊，伸出嗰啲尖尖嘅嗰啲咧，即係咧我哋護欄咧伸出去咧就 O K 噶啦。咁呢邊咧，其實我見到咧。呢度仲有一個露台喎，喂，咁呢個露台可以利用翻，講真，通咗佢，拆咗佢之後咧，呢度露台我哋自己可以享受翻噶，因為咧呢度係我哋啱先第2間房嘅嗰個，即係咧我講嘅有個泰國 feel 嘅嗰種頂嗰度咧，就係呢間房出嚟，咁呢個露台咧呢度通咗佢之後咧，行翻過去嗰度封一下，嗰邊再封一下，其實嗰邊封咗佢，封唔封都一樣，因為咧嗰邊咧基本上唔會過嚟，咁呢邊咧露台就夠大，呢度通鋪出去咧。就 O K 噶啦，嗱呢個露台係 O K 嘅，夠大嚇，咁就逐句過翻嚟。嗱啱先我講嘅跳高6米啦，咁喺呢度咧食飯可以喺呢度，下邊一叫我哋食飯咧，我哋一望，哎呀菜上咗嚟啦，嘣一聲落去食飯。咁其實咧我哋之前有見過有一個設計咧係咁樣嘅，別墅嘅設計啦，咁佢嘅一樣，但係咧佢嘅佢呢個係冇咁細嘅，大一啲啲。喺呢度做嗰個咩啊盪千秋嘅嗰種，但係咧一定要固定要好啊，要硬淨啊，唔係嘅話好似我呢個體重咁大隻，咁落去嗰個唔知會唔會斷啊？但係咧一定可以做安全嘅，即係咧喺呢度唔使要行樓梯，直接拉落去咧就可以去到廳嗰度啦。因為咧我哋知道係我喺小紅書啦或者抖音嗰度有碌過呢個視頻，所以我分享俾大家睇下，即係俾大家聽喺 IG 度亦都可以見得到嘅，有啲別墅咧係真真正正可以做到喺呢度拉翻落去，直接唔使上樓梯，唔使落樓梯咁麻煩。但係咧上嘅話就上唔到，因為咧佢條嗰個嘢喺呢度落去嘅。OK， 睇翻過嚟第4間房，亦都係我哋講嘅主人房啦。哦，嗱，咩都唔使講，沉浸式嘅享受。嗱呢度咧係擺咗2張2米嘅一個大床啦，咁其實呢個頂咧亦都係同啱先嗰間房嘅嗰個頂一模一樣，
有啲類似於嗰種泰國 feel 嘅嗰種感覺，但係咧佢一樓嗰邊嘅設計咧又有啲歐式嘅，所以咧點講咧？新歐式泰國 feel 啊，係咪可以咁講啊？好似又好似唔妥喎，下邊有啲歐式嘅嗰種感覺，呢邊咧有啲泰國嘅嗰種 feel 嘅感覺。啊，不過唔理啦，最緊要你個價錢合理正確就得㗎啦嚇。咁帶埋一個露台嚟㗎嚇。嗱，呢個露台咧，其實咧大家抹乾淨之後咧，咦？哇！喂，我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咧？係做多5間房喎，唔緊要，等間到同大家介紹點解呢度仲有個碌架床，仲有我帶大家睇下先。嗱，咁呢個咧玻璃咧，到時咧抹乾淨之後咧，喺我哋呢個主露台落去咧，就可以望晒我哋成個花園。而家望唔到，我打開埲窗俾大家望先。嗱，打唔開嘅 ，sorry 呢邊，呢個都打唔開嘅，睇下先啊。咁打唔開咧，業主要做翻呢個動作做咩？可以打開呢度，嗱，你就可以咧喺呢露台咧望晒我哋成個後花園嘅一個園林景色啦。嗱，如果你係將花園咧打理得超級無敵正、超級無敵靚嘅話咧，就真係可以好好嘅欣賞啦。閂埋埲窗先嚇，咁就慢慢上。嗱，啱先我見到有個好靚嘅一個嘢。嗱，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加埋露台啦。咁再轉身過嚟，啱先我點解話咁奇怪嘅啫？嗱，呢度咧就係另外一個空間啦。首先係可以做翻我哋個衣帽間啦，呢個第一。第二，好大一個廁所，我發覺咧可能係業主覺得呢個咧太過於大啦，喺呢度咧仲間多咗一間 BB 房啊。咁其實咧間翻個 BB 房其實都正確嘅。如果屋企係小朋友嘅情況下咧，主人房咧各有一個空間啦，會更加好啦。我啱先話見到靚嘢咩咧？嗱，俾大家睇下。如果俾大家睇睇先。如果你係想做2層嘅空間咧，就好似類似隔離嘅呢一個，哇！佢真係通鋪出去啊！下邊做翻鋼板之後咧，喺呢度全部搭晒過去，咁佢嘅空間咧就真係雙層嚟用啊！即係咧，我哋喺露台搭個棚，搭過嗰個我哋講嘅嗰個鋼材啊，搭完之後咧，上面鋪翻呢種3層隔音玻璃或者係雙層嘅嗰啲超級勁嘅嗰啲玻璃咧，人行上你唔會爆嘅嗰種咧。隔離呢一座嘅呢個業主就咁樣做，所以咧佢將空間利用到盡啊！即係餘宅咧，而家係可以利用到400平方嘅情況下咧，你簡直仲可以多翻個200平方，即係咧呢間屋嘅實用面積。但係咧，你一定要俾錢去間翻一個呢種加空層，先可以有呢啲，即係咧用到呢個面積咧，可以攞168萬，用到差唔多6000幾尺嘅呢個單位。有得諗，真係有得諗。啱先我啱好見到咧，哇！上高呢度真係隔離呢個業主真係抌本落去做噶啦。咁啱先成個都睇晒啦。我見到咧佢呢度做咗個 BB 房，咁即係咧有5間房。咁呢個單位咧啱先講咗，佢可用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多嘅。係不如我哋落去樓梯嗰度，我哋落去跟住鏡頭落去嗰度，我去嗰個後花園嗰度，我睇下佢嗰個點做嘅先。我要欣賞一下之後咧，大家有嗰種感覺，我先同大家再講下呢間屋嘅呢個最終嘅一個情況。嗱，大家見到未？即係佢上高上高，其實我哋呢度呢間屋又好啦，隔離嗰一度又好啦，隔離嗰度係搭嗰個細棚嘅啫，最有隔離咧亦都係搭咗棚嘅，就類似於喺呢度建一個可以支撐嘅一個4個點，咁呢上高咧。再搭埋過去，咁咧上邊呢一層咧就可以用到晒噶啦。哇，勁啊呢個！嗱，大家真係呢個單位咧，值得大家諗一諗。168萬呢個單位咧就有交易。咁如果大家想問話，阿明啊，可唔可以做按揭上會得？冇問題。嗱，首期俾翻個，你計佢2成啦，2、3成啦，咁即係咧俾個幾廿萬就可以買低呢個單位啦，而且首期你俾完首期咧，呢個月供咧亦都唔係非常之高嘅，大概一個月供咧就6、7千蚊到
呢啲單位咧就可以供得到噶啦，供得起噶啦。嗱，每日咧我哋都會有持續呢個頻道，即係咧我哋出呢個 channel 咧會更新呢啲別墅啊，包括大平層。如果大家真係邊一日咧見到咧有邊個別墅啱大家嘅話，一定要馬上 call 我哋出嚟睇翻呢啲筍盤，因為咧呢啲別墅咧真係出咗街之後咧，真係有啲性價比高嘅情況咧，佢馬上都會售咗佢噶。所以咧大家見到邊條片啱嘅情況下咧，一定要馬上聯繫阿明我。阿明咧會持續咧會分享呢啲靚嘅別墅啊，包括大平層呢啲產品俾到大家嘅。好啦，咁我哋起家咧日日有團出啦，車全部都派關口度嘅，包接包送包埋餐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聯繫我出嚟睇樓啊，呢個單位咧係非常非常之平噶，成個合正東部灣未曾試過嘅有呢個價錢出售嘅，正因為咧業主可能真係等錢使，急售呢間房。OK， 呢一集到呢度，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